今日同大家嚟到深圳皇崗醬煲煲，帶大家咧試下個牛腩牛雜煲，仲有大熱嘅吊爐炭燒，好特別㗎。而牛雜煲入邊咧有10種唔同牛嘅部分同唔同內臟嘅部位，需要燉唔同嘅時間㗎，分別都燉咗3至6個鐘㗎。咁唔講咁多啦，馬上去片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慈飛啊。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咧皇崗附近咧，就有一間呢個叫做醬煲煲嘅，食呢個牛腩牛雜煲嘅。咁帶大家嚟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咁咧我哋頭先就嗌咗個經典雙人套餐啦，咁就嗌咗呢個清燉味。咁我哋啱啱嗌完之後咧，就係嚟咗個前菜啦，就有呢個青瓜啦。咁陣間呢個就係放落去落去嘅嗰啲豆皮咁樣，係啦。咁咧佢另外咧最特別咧就係有一個現製嘅茶飲啦，咁我就嗌咗個鴨屎香檸檬茶，我諗香港人大部分都好中意。咁咧頭先都嚟到嘅，睇下勁大杯啊呢個，我都驚飲唔晒一個。OK 喎，呢個幾好味喎，幾清新喎，同埋都濃郁，我覺得嗰個檸檬味都出色嘅呢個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有呢個吊爐嘅燒烤，佢咧好犀利，佢係同嗰個 kettle 係一樣嘅，你睇下呢個。咁佢咧基於咧佢冇羊啦，咁佢就換咗其他俾我哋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試咗呢個先。首先試下個魚先，好睇下佢熱唔熱啊，因為嗰個多春魚嚟嘅，哇！飆晒煙啊呢個，我幾好味喎！呢個魚好香喎，但係你話好熱佢就唔係，但係佢 keep 住係暖暖地咁樣咯，所食都係。好，咁佢個串仲有呢個啦，牛肉串，試埋呢個黑椒，好咯，滿滿嘅黑椒，都 OK 喎，佢唔會好柴喎呢個，好有牛肉味喎，呢個肉都好食哦。不過大家要小心食啊，啱啱好尖啊呢個。係嘛？期待，因為好中意食菇類嘅嘢啊嘛。我而家就試埋呢個菇先。菇就普通啲咯，好甜。話咁快咧，呢一個咧牛雜煲、牛腩牛雜煲就嚟啦。我哋不如睇下入邊有啲咩先。我而家撩下佢先。啲蘿蔔，咁牛雜就唔多講啦，大家都應該係理解啦。但係都幾多喎啲蘿蔔，同埋配料都 OK 嘅，都多嘅。你睇下，我而家撩落去都仲有。乜牛扒？同埋牛腸，哇！我覺得個牛腸咧就幾好喎。哇，好味喎！佢一咬咧就會爆到啲油脂啲膏出嚟嘅呢個，呢個好食，呢個好食。呢個係咪嗰個牛嘅肺嘅？都係。呢個都好味，我覺得咧，我而家食第二個都覺得係好有牛嘅味道啊！哇，同埋好軟滑，好腍啊！我而家已經整過，呢個睇落好似有啲筋咁啊啲筋，但係好爽嘅喎，係好食呢個，就係嗰個精髓。我至愛蘿蔔，好食啊呢個！我覺得大家都真係可以值得一試嘅呢一個。好似係食得出佢係嗰啲新鮮嗰啲牛雜。
同埋可能我係點呢個清湯啦，咁就真係食得出嗰種清新嗰種係牛雜嘅原本嗰個味道喎，所以就覺得好清甜啊呢樣嘢。咁頭先咧佢就有一個套餐係有呢個酒皮嘅，咁我可以放埋去擺埋一邊先，咁陣間就試下呢個。我仲有呢個都好得意，佢係一粒圓粒嘅大蒜咁樣，佢係嗰啲筍、竹筍，都 OK 喎。呢個好爆汁嘅喎，唔乾一啲都唔乾呢個。但係個蒜係有皮嘅，咁自己搣。我啲期待呢個蒜粒，因為我都中意食蒜。有冇得出嚟？咁樣燒又幾得意喎，都幾好味啊！呢一個蒜粒，佢係腍腍地咁樣咯，但係好重嘅蒜味啊！呢一個。咁咧，另外咧，呢個另外一個特色就係佢有好多蔬菜意麵係俾你夾嘅。咁我哋就食幾多夾幾多啦。咁我頭先就出去夾咗啲啦，咁俾大家睇下咁樣啦。有啲款式嘅，有綠色。咁頭先咧，除咗嗰個蘿蔔咧索晒啲味咧，之外仲有呢一個豆泡，係而家好熱啊！我第一陣食。咁啊，睇埋呢個牛肚，都會咬得開係 OK， 因為咧有時有啲牛肚嗰啲位咧，唔知點解覺得好韌啊嘛，但係個味道真係絕對係好食嘅。我覺得真係食多幾個呢個大腸，但都係好細心嘅，切到好細，唔會大嚿㗎，全部都係咯，一口咁樣細嚿。咁我唔客氣啦，我就試埋呢個豆角先。好味呢個，都係索晒嗰啲湯底嘅味。因為牛啲鮮味咧喺晒入邊咯。咁啊食埋呢一個豆皮，豆皮嘅冇乜特別咯，因為一般嗰啲啊。因為牛雜都係好出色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佢嗰啲前菜啲小菜咧都幾好味，即係唔會好辣，因為我唔係一個好食得辣嘅人啦，都覺得係食得到嘅呢個。呢個好少食啊！佢應該係半肥瘦，睇落去就係似呢個爽腩或者慳腩嘅位置咯。呢一個，最中意食嘅半肥瘦嗰啲。好香啊！我覺得好有牛肉嗰啲濃郁嘅味道，好味。我哋陣間可以錄埋呢個菜，其實佢款式咧都 OK 嘅，唔算話太少嘅。咁佢攞嘅時候出面都有寫係乜嘢品種咩菜啦。不過避免浪費啊，食幾多攞幾多。我而家翻去食個煲嚟菜。但係我覺得個份量咧，佢哋話二人餐咧係一定夠食有突嘅，因為都好多啊，個份量係好多。同埋最好係有嗰啲調料你入筆，你可以自己揀，至愛芫茜，滿滿嘅芫茜，更加好味我覺得。咁咧頭先有嗰啲菜咧，我而家就食嗰啲菜。呢個唔同款，佢啲菜咧好好食喎！啲菜真係。咁咧頭先見到咧呢個榴蓮餅啊，咁我就好有興趣啦，我想試下啦，因為我都係食榴蓮嘅人嚟嘅。
好啦，咁話咁快咧就整好咗啦。其實咧，我覺得最好係咩咧？佢係嗰個皮好脆個樣，真係好脆。我攞佢嚟試下先，因為佢啱啱整起啊嘛，勁脆。係啊，口感係真係好脆，但係咧嗰個榴蓮味就唔係好多。如果咧好中意食榴蓮嘅就未必會中意，係因為佢唔夠多榴蓮嘅肉，因為睇下佢好薄嘅，比較薄身少少，即係未必有咁多肉可以藏喺入邊。因為我嘅幻想係嗰啲必炸榴蓮蓉嗰啲咁樣啦，因為呢個係比較薄。好啦，我哋就食完呢一餐啦，咁我哋又到呢個評分嘅時間。我覺得嗰個牛雜同埋牛腩係好食嘅，咁我整體啦，咁就有呢個8.5分嘅，因為咧佢呢度煮得係話洗得乾淨啦，燉得入味啦，係真係嘅，因為嗰啲腸咧係真係洗得好乾淨嘅，所以我就俾呢個8.5分啦。咁大家都係養咗呢個嚟試下啦，下次再想我哋食啲咩咧，可以留言喺下面話俾你哋知啦。咁同埋記得 like and shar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